次做呢道菜式咧，就係鮮奶雞蛋焗南瓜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啲南瓜切片，切薄片，洗乾淨，切片。咁咧就將佢調味，落少少鹽，黑胡椒。落啲鮮奶，稍為輕輕浸咗佢。咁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就預熱咗焗爐，上下火160度，然後焗佢5至8分鐘，將南瓜焗佢5至8分鐘。而家我哋將南瓜咧擺喺焗爐裏邊，嗰個焗爐咧預先預熱咗，咁我哋嘅上下火咧就160度，焗佢大概5至8分鐘。咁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係將啲雞蛋，第二個步驟我哋就係3個雞蛋，個比例咧就係150毫升鮮奶，又係落啲鹽同黑胡椒，再調味。咁啲雞蛋咧啲冇腥味。咁打勻佢，咁焗咗南瓜出爐8分鐘啦。咁我哋睇下啲南瓜，佢個心咧，揾啲刀仔可以吉佢，咁開始有7成熟㗎。我哋可以倒埋啲蛋液落去，進行第2次焗佢。咁咧，我哋嘅焗爐咧，今次咧就調升到180度，上下火180度，焗佢25分鐘至30分鐘。我哋而家睇到焗咗25分鐘咧，25分鐘，嗰啲雞蛋咧微微脹起，咁差唔多噶啦，其實應該又可以出爐啦。而家我哋睇到啲焗蛋咧，就已經脹起晒。已經焗咗26分鐘，咁就可以出爐。呢味菜式鮮奶雞蛋焗南瓜咧就已經完成啦。咁我哋記住嗰個雞蛋同鮮奶嘅比例係1隻雞蛋個比例咧就係50毫升鮮奶。咁我哋今次用咗3隻雞蛋，咁就150毫升鮮奶。咁已經出咗爐。咁你俾大家睇下佢個效果係點樣？啲南瓜已經熟晒啊！佢南瓜本身有甜味，而啲雞蛋咧，如果焗到啱好咧，就好滑溜，好香甜嘅。咁另外一個做法咧係可以用水蒸嘅，但係如果用水蒸咧，咁我哋咧就一定要冚保鮮紙。咁下次有機會咧，我再為大家介紹啲健康美食。